睇成個走數政策？其實都幾好㗎，啲人攞嘅外賣咧係少咗，即係啲餐具啊，啲外賣餐具係少咗，同埋啲客都幾接受嘅，依家都全部轉晒㗎啦，緩衝期已經轉晒㗎啦。你唔轉晒，啲人都唔接受，成本都增加咗，即係啲餐具咧都貴咗1、2成，一定加㗎啦，因為我哋啲成本都貴咗啊嘛。咁啲客都接受嘅，佢都明白咧，政府啲政策係呢啲環保係有幫助。咁會唔會話都即係而家嚟緊實施第2階段啊？你嘅又點睇咧？你都 OK 啦，咪繼續行落去都冇問題嘅。話嗰啲餐具啲飯羹啊，同埋啲叉啊嗰啲唔好用咯，因為叉佢黏口啊，嗰啲啲飯羹嗰啲黏口咯，同埋好容易斷。咁可能爆緊啦。如果佢插支飲筒落去，通常我哋要俾冰底佢咯。如果佢插飲筒飲嗰啲就，咪變咗無形中咪多咗成本咯，3、4成到啦。因為原本嗰啲塑膠啊或者嗰啲發泡膠都要平好多噶嘛。飯盒我哋仲係用緊膠嘅，咁暫時就未有佢木嗰啲紙啊嗰啲未有，咁就同埋焗飯嗰啲咯，焗飯兜個蓋咯。咁你焗飯兜就冇得轉㗎，焗飯兜係嗰啲石子兜嚟噶嘛。會唔會話都擔心第2階段再進一步可能會？我驚佢再貴啲啫，啲原材料嗰啲就，因為我哋依家都唔係好多錢賺嘅啦，其實就算做外賣嗰啲都。走數1週年撞啱個市道又麻麻地啦，經濟情況差咗，咁就影響都幾大嘅，因為生意而家少咗，可能都少咗3、4成咁犀利。都會唔會仲有啲餐廳可能唔跟你攞貨或者點樣？攞貨嘅當然仲會有，但係都比較少咗噶啦。係啊，可能係因為嗰個叫網上購物咧，好多人喺大陸直接訂咗翻嚟。就冇經我哋，咁就再如果喺我哋度買嘅，可能係部分啲叫附近嘅街坊啊，或者一啲鋪頭比較小型啲嘅，咁佢始終唔能夠即係大批去購買，咁就仲會喺我哋呢啲地方買咯。都係觀望㗎啦，擔心就始終唔到我擔心嘅。咁佢而家限制嗰個第2階段，連塑膠嘅盒碗。甚至啲杯啲塗層啊嗰啲好多都唔得，咁就到時一定要用紙啦，或者所謂嘅叫做係蔗渣啦、粟米纖維啦，都係用嗰啲咁嘅會好啲咯。